機嚟。
手勢好嘛？我哋數3、2、1就好啦，3、2、1，耶！恭喜晒，恭喜晒你嘅北區嘅消防龍舟隊。跟住係我哋冠軍隊伍，繼續咧都係請我哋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副局長胡建文咧太平紳士為我哋頒發嘅冠軍隊伍係聖誕龍舟。我哋嘅年輕人係啦，我哋一班嘅後生仔啊！同學，剩底同學，恭喜晒你哋啊！有男有女，有啲企喺我哋嘉賓後邊啊，因為你哋人才鼎盛啊！我哋可以分3排嘅，有啲係坐低，有啲係扶後，或者喺我哋嘉賓席嘅後邊嗰度都可以嘅。係啦，俾嘉賓企翻前啲啊！請同學俾嘉賓企翻前啲，請你哋坐低喺度或者半踎分一行啫，前面係一行啊，唔好遮住我哋嘉賓。係啦，前面一再行。頒發我哋嘅單刀體育會杯公開賽嘅決賽嘅冠軍，聖誕龍舟。聖誕龍舟，俾掌聲我哋嘅年青人。好，不如我哋都3、2、1啦，話3、2、1，耶！喺我哋胡建文局長嘅頒獎嘅儀式完結之後咧，我哋今日嘅比賽亦都係圓滿結束。喺度多謝個比賽隊伍嘅參加。開心啊！我哋嘅我哋嘅。我哋消防嘅朋友係完全係好有大氣大量啊，為我哋盛大朋友咧打拍照嘅。咁我哋今日比賽咧係圓滿結束㗎啦，多謝個比賽隊伍參加，亦都各位嘉賓、各位觀眾我哋啦。我哋期待明年喺度大家再見你哋，支持我哋大埔龍舟競賽。多謝晒嚇！多謝晒，係啦，我哋今早已經進行咗500米嘅中龍賽事啦，下晝我哋見到係300米嘅小龍賽事，總共今日嘅總隊伍啦，有105隊嘅參加，亦都超過咗我哋嘅3500人嘅建議，去出席我哋今日嘅龍舟嘅比賽。